賭博唔成日賭嘅喎，會啊，麻雀咁樣咯，poker 咁樣咯。買馬會嘅，係。買啲 skin 咁樣咯。即係賭到連飯都唔食咧，已經係基本。我覺得最誇張係有信用卡嗰啲係碌爆卡。玩到爭人錢咯，即係要借人錢嘅要借錢去玩咁樣。常開日常生活都應付唔到啊，就係、輸聽日再打，同 friend 玩咯，都係刺激啲啊嘛，有時玩少錢咁樣。有咗咩人輸？嗰陣時候咪覺得輸咗可以再贏嘅咁樣咯。覺得自己有套理論你啱用嘅，咁你咪信嗰套理論。佢只係一個用好少嘅金錢，好想博一個好大嘅一個利益。你貨咗投入就會諗住有得着㗎啦嘛。當貨得多嘅時候會 feel 到肉赤嘅。They just buy because they're satisfied。即係好似去行街咁啦，你見到一樣嘢想要，跟住衝動消費，買完之後 yes 正，中咗係有成就感㗎咯。有一期爭萬幾蚊學費未俾，跟住就品身一擊，轉個頭就輸咗3萬5出去啦。贏10蚊輸1000。賭得好誇張下嘅，識個朋友2個月輸咗2個月內成個戶口輸晒出去，另外一個朋友就每個月輸自己半份糧出去啊。多去運動啊，騎車啊，增加一些課外活動。打去戒賭熱線咯，賭就得個輸字咯，即係唔好靠賭嚟發達咯。沉迷賭博賭錢落海啊！